大家好啊！今日4月3號啊，咁啊特登一早起身做完運動就錄片，可能有少少遲啊，出街嘅時間過咗8點啊，但係我始終都係想等到成個關稅公佈咗先同大家錄，我就唔想再預錄啦。咁你見到啦咩事呢？一起身我相信大家開電視都睇到嘅，遠超預期啊，係啦。咁佢 set 咗啲咩呢？就係 at least 最低都10%。係啦，咁但係對住啲貿易嘅逆差最大嘅國家啦，咁佢哋比例可能會更加高，可能去到25%。咁有啲咩咧？就墨西哥、中國啊，我都唔講出嚟啦，佢直頭。當然啦，呢個係親中嘅一個平台啦，係啦。好多嘅，例如係汽車啊、金屬啊，嗱呢度都有講啦，係啦，半導體啊，咁佢都會陸陸續續公佈，係啦。關稅咁更加金嘅關稅啊，講緊嘅係，咁就係啦。你見好多呢啲關稅出咗啦，去到泰國、越南係啦，你見呢啲係去到40幾，都唔係講緊25咁簡單啊，46%。咁所以諗下越南好多例如咩 Nike 啊，好多廠啊都已經去晒越南嗰度開，跟住。所以調翻轉，其實佢哋入美國係反而美國嘅公司，但係進口貨嚟嘅。咁呢啲都係倒頭就跌啦。跟住仲有啲係啦，咁即係陸續都會加關稅，係咪汽車25%？所以個反應確實係都唔係咁樂觀嘅。咁你話納指啦，係啦，咁好似四點鐘收市，4點係唔錯，咁但係一收完個市咧，係啦，咁個 market 冧晒落嚟，冧成1000點。依家恒指做緊，我哋開IG 咧，係啦，佢哋咁市場現價已經去到22,400嘅啦。2400都係我嘅射程範圍內嚟嘅。點解我之前會 mark 22,400咧？我覺得首關嘅目標咧。係啦，我自己會睇22,400。咁首先呢一抽嘅牛證，咁就要講拜拜啦。咁點解22,408咧？咁其實就係224咧最低嘅嗰個牛熊收市，牛熊個嗰個收回價嚟嘅。所以我純粹 mark 呢個位嘅啫，mark 住先俾大家睇下。我自己都攞嚟做參考嘅224。咁我覺得向下要跌啦，點都會去到呢一關嘅。咁但係你問我咧，如果好啦。22,400係啦，呢個位置 OI 算強嘅，你咁樣打到落嚟22,400啦，嗱，但係最強真係要做智商補貨啦，我諗係222啦，咁所以我自己會睇222至224嘅呢個 range。如果你問我啦，嗱，我哋嘅操作其實日日都係咁講噶啦。你見我呢度呢個係7500啦，即係恒指嘅逆向2倍係啦。咁你見我做法，即係我開倉唔係喺第一日我之前講恒指咪跌穿咁小心向淡咁樣嘅，我唔係喺呢一日一跌穿就即刻做。咁你見下影線都比較長，咁我等多一日，佢企唔穩啦，落到嚟你見我係開2.628都接近最高位噶啦，第二日嘅最高位啦，係啦開嘅。即係等於呢一日嘅最低位咧，係啦。咁我開嘅呢張7500，咁再當係組合對沖啦。咁你見 so far 啦，我就同大家講過啲弱股啦，係啦。都冇其他噶啦。所以我哋嘅港股係非常之 light loading，都冇乜嘅港股倉係啦。咁但係有可能呢啲股都要走噶啦，有賺就走，希望唔好嘔晒啲 profit 出去啫，係啦。另外就20啦 AI 雙湯啦，put 輪啦，咁就係咯，都係呢啲，所以我哋嘅 net position 其實都係負數嘅添。你話對於恒指後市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冇變係啦。好似啱啱話齋，我會守222至224嘅呢一個 range。咁如果真係穿的話咧，落到嚟，我覺得即係22,000呢個點咧，唔係一個支持點嚟嘅。你穿得22,200咧，咁我覺得218呢啲位直落噶啦。22,000係一個嗰啲叫咩？好似加速器咁樣添嘅。我唔覺得呢個齊頭22,000係支持位。所以我自己會守高少少嘅。大概部署就係咁咯，係啦。如果大家話要睇淡啊成啊，咁同樣地個板塊 setting。你見最尾嗰啲從IT 啦，原材料咧其實提早咧都已經開始跌嘅啦，
係啦，咁係啦，都冇乜特別，你見 CD、IT 都係最尾，咁所以成個市場走勢啦，公用都係喺個頂度，咁所以本身 suppose 應該喺星期三係啦，都係好 confirm 嘅一個息路嚟㗎，即係琴日嘅市場狀況都好確認㗎啦。咁IT 係比較淡，唯獨是 CD 好似成日都好似有啲力水咁樣，咁當然有隻9992 pop 乜撐住，其他人唔係好淡，但係小米都已經開始拉低㗎啦。咁最重要係隻公用咧，日日都正數，係啦，最近呢幾日都正數。最重要都係比恒指升得多啲，咁所以我覺得都係睇淡，但係去到22,400一直開市嘅時候咧，睇下個市場點樣反應啦，係啦。咁如果真係有支持位嘅，咁可能開市冇耐，我諗睇開市頭15分鐘個 range 啦，一上破個 range 我就會走人噶啦，即係對沖。咁如果下破個 range 咁啊，當然開心啦，更加睇 mon 住睇22,200至22,200至22,400呢200點市場點樣反應。所以關稅我哋唔需要去擔心嘅，所有嘅部署都係事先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咁你話美股方面啦，冇部署到啦，咁一下子落跌咧，呢個就要小心啲，係啦。等同於我之前講過啦，呢個收落嚟補裂口係啦，企唔翻上去啦，咁向下成1000點係有可能。咁所以我自己都係睇160幾呢個位置，咁係個 feasible range 嘛，即係個 volume profile 揾出嚟嘅。呢個可能太慢啦，部電腦冇 show 出嚟。咁大家可以開個 volume profile 嚟睇到。下一個支持位其實都係16,200，16,400。咁所以你預啦向下啦，其實差不多你隻CFD 現貨係啦，咁一下 drop 落嚟，其實都去到呢啲位置啦。所以尷尬嘅，你如果冇預先部署的話，你一定係捱，你一定係坐呢段浪嘅。所以都係一個教訓啦。所有嘢事先部署定，我哋唔好咁老定，所有嘢就係睇向上反彈衝噶啦。始終向下單 trend 都係要咩嘅？做足安全措施係啦。咁所以預期咧，如果佢咁樣跌3%，正股跌3%的話，呢隻2倍 ETF 即係6%啦。有可能開市嘅時候減一半係啦，或者特都去翻啱啱嘅部署15分鐘 range 跌穿，當然我唔會減啦，係啦。升穿一開始15分鐘 range，咁可能就先離場。但係佢今日部署有啲咁樣啦，我重複咗2次添啦。咁大家小心為上啦，呢個關稅。始終個市場仲有一個單 trend，等佢做翻好啦，等整翻啲 set up 啦，都要需要時間。咁所以呢段時間可以慢慢休養下、休息下。如果有興趣短炒嘅就沽下，揾位沽下係啦，逢高沽。咁今日去到呢度，聽日同一時間再見，拜拜。